李小龍對於你嚟講有啲乜嘢嘅感受？唔係佢幾好打，佢梗好打啦。佢所有學生都係世界冠軍，但係點解都要跟李小龍練習？佢梗係有一啲好特別嘅特色，嗰啲武術家冇嘅。所以佢嗰個分別就係佢衝出咗一個地區，一個 city， 係去到全世界都咁勁。咁佢當然係有一個好獨特嘅思維啊，好卓越嘅成績啊，好卓越嘅成就喺佢嘅身上。咁我覺得呢個就係對之後我大咗睇翻啲書、睇翻啲訪問嗰個啟發。即係我都好彩去咗我屋企，俾我機會出去讀書，跟住慢慢接觸下啲功夫，慢慢有咗呢個態度去練習啦。咁樣出到去唔好俾人睇小咯，出到去攞尊重，好怕事。呢個係我差唔多50歲係好 believe 嘅。我好細個好 believe 呢樣嘢，10零歲到我而家一路咁樣跑嚟跑去，中國人去到邊度都唔掉架。抖音。